嗱，咁呢個就係我裁剪嘅道具啦。你記住咧，就要用張小泉啊，或者專係剪裁縫嗰啲剪先得嘅。不過小心啊，好利嚇。咁咧剪咗個袖啦，跟住咧就剪嗰啲鬚，係啦。因為如果你把鉸剪唔夠利咧，即係剪到你懵，同埋咧佢會一級一級嘅，即係呢啲位咧會一級一級。剪完就係咁樣噶啦。呢個近鏡，嗱，咁咧我就買咗件衫啦，翻嚟。咁咧呢件衫咧就係一件 T 恤嚟嘅，咁我覺得都幾靚。其實係一啲好我哋叫一啲舊啲嘅鋪咧，咁就買到呢啲粉紅色嘅。咁粉紅色咧就會着得咧我哋白淨啲，咁咧同埋有小圖案啦。咁翻嚟咧係有個袖嘅，因為我比較瘦嘅，呢件衫就好闊，變咗咧，譬如你係比較豐滿啲咧，都可以着到嘅。咁但係如果對於我好瘦骨架咁細咧，如果我就想露多啲手臂咧，咁我就翻嚟咧就裁剪咗佢啦，剪，咁你要用咩剪咧？要用個呢個。嗱，剪完咧就係咁樣噶啦，咁啊有啲鬚鬚啦，而家咪拎去洗嘅。佢洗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幼條啲，係啊。咁睇下第日我着係點啦。咁咧剪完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咧洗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攬埋一住噶啦，咁佢就會幼啲嘅，一條條咁樣。咁啊，以前我咧喺出邊咧，我買過一件紅色嘅 T 恤，佢又係靠嗰啲鬚鬚咧，即係有少少特色咯，咁我都幾中意嘅。係啦，咁啊保存到而家，咁而家咧買呢件 T 恤，咁我就剪咗個袖啦。咁啊夏天因為好熱啊，咁呢度可以通風啊嘛，咁啊又有少少特別啦。